我哋嘅 OK，我呢個簡單嘅大個，so at least you all know the content 啊，what the content is all about。So 第一個咧，PYP is PYP，Staking Rich is the collaborative partner，就係一個合作嘅伙伴嚟嘅。So PYP 咧就係公司，公司咧就會向就係China and India 嘅一個 joint venture program 嚟嘅。So 我哋係代表 Staking Rich，so we are not PYP，we are Staking Rich，meaning to say we are one of the communities 啊，我哋係其中一個社團嘅。即係如果人哋問到 PYP 有冇其他人咧，答案係有嘅，係有嘅，但我哋係其中一個社團，因為我哋唔係老闆，我哋唔係老闆啊。OK，OK，所以第二個咧，呢個就係一個叫做，因為我有中文同英文噶啦，所以呢個係中文嘅，就係呢個叫做 Web3 Principles。So Web3 Principles 即係第一個就係做好調查研究，就係 do your own research。呢個係 general disclaimer 啦，係好係啊點樣講？每一個人入嚟到最終發生咩事都好，自己顧自，即係自己要為自己負責啦。So 第二個咧就係做出你的決定，OK，make your own decision。第三個就係承擔責任咯，So be accountable，OK。So 自己呢個叫做 Web3 principles。所以 after that 咧，我哋就會講，一定要講一啲危機㗎啦，危機好重要。呢個就講呢個係 AI 嘅問題咯，即係 AI 會帶俾我哋嘅一啲危機咯，即係 40% of the job，即係48%嘅工作咧會唔見咗咯，因為會被 replaced by AI 咯。包括如果你朋友佢係做 Grab 嘅，都係一樣嘅，以後都係無人車咗。So 到2027年咧。呢個咧8300萬嘅工作會被取代，所以呢啲數據唔係我哋亂作㗎。呢個數據咧，呢個係世界經濟論壇嘅嗰度寫出嚟嘅，全部 Google 得到，ChatGPT 都揾得到㗎。呢個就係 World Economic Forum 嗰度攞出嚟嘅。So after that, the first problem 係 AI 咯，第二個 problem 就係 inflation，即係今日如果你冇 extra 嘅 income 嘅話咧，你嘅錢就縮緊水㗎啦，所以每一年平均係5%先啦，所以呢個係 inflation 啦。呢啲我帶過啊，帶過 OK。可以 OK，可以，所以第二個，所以我哋應該點做咧？Solution 就係我哋一定要有一啲 extra 嘅收入咯。所以 extra 嘅收入咩？第一個就係被動收入。被動收入咩意思就話咩咧？即係你瞓覺嘅時候都可以揾錢㗎。呢個係 Warren Buffett 講嘅嚇。所以第二個咧，全球收入，最好唔可以淨係做一個地方，一個好似細嘅地方 Malaysia。我哋可以做就做全球啊。做第三咧，要做到可以 leverage 嘅 leverage 就好似今日你唔識講日本話，但你有朋友可以講日本話所以你可以 leverage 係團隊啊。example 啦好似你可能好扮咧識做 event，但你唔識講 marketing plan，so we work as a team。所以仲有另外一個咧就係指數增長，指數增長就係可以 scale 噶啦，呢啲叫做 exponential growth，即係你嘅錢唔係一溝兩溝三溝咁樣上嘅，你係一溝變兩溝之後變四溝變八溝係倍增噶啦。所以第五個咧就係增值資產，呢啲我係大個啊，增值資產你嘅 asset 一定會要起價嘅。等我哋嘅 advantage at the moment 咧就係 Polygon 而家嘅價錢係少過兩個。佢最高at the peak 係2.9，2.9，即係而家係少過 even 10% of its peak。所以我哋就可以講呢個 asset 係值得我哋去收集噶啦。OK，so 點解要選擇 Polygon 咧？咁 Polygon 係咪一啲差嘅幣咧？咁多幣點解咧？呢啲就係佢嘅優勢，佢嘅優勢嚟嘅。第一個就係佢嘅點樣講？佢嘅 base 咯，540 million plus 咯。OK，佢嘅地址已經540 million plus。第二個咧就係佢唔係普通嘅幣嚟嘅，佢係一個有功能嘅牌，有功能嘅幣咯。OK，係大品牌用緊嘢咯。OK，第三個咧，佢而家咧佢嘅交易量咧幾多錢咧？US dollar 幾多錢咧？呢個咧就係6 trillion 咗嘅。呢個係有先啊。係6 trillion 嚟嘅，從嗰個少一個另一陣，我點講？呢個係可能佢 print 出嚟嘅時候佢歪咗，係6 trillion 咗啦，到得啦，到得6 trillion。咁樣點解咧？因為佢係快過 Ethereum，我哋係 part of Ethereum 嚟嘅，但佢係快過 Ethereum，但平過 Ethereum 啊。所以點解用 Polygon 兩個字啫？平同埋快，我主要呢個平同快。所以幾平咧？平均咧係 OK，我哋講呢個快先啦，係2.1秒嘅。之後講平嘅話咧係0.01嘅，
83% of the time 啦。So the moment when you do transferring 佢有俾你揀嘅，你有慢、中同快，啱冇？如果你用慢嘅話咧，係好平嘅。慢嘅話你要等可能要1分鐘啦、2分鐘啦。如果你中嘅話咧，就係都係幾針嘅。如果你快嘅話咧，佢可能唔係最平嘅。所以如果人哋可能會 attack 你，佢講 no，I think Binance is cheaper。Binance 係 cheaper 係，因為佢係攞我最快嗰個嚟同呢個 Polygon 嘅比，但係我哋唔需要用到咁快㗎啦。即係話基本上我哋1-2秒都冇問題，所以 Polygon 相比之下都係最平嘅。所以大陸嘅話咧，佢係 endorsed by major big brands，for example Nike、Starbucks、Reddit， 好多㗎。但我係攞呢啲比較出名嘅嚟講啫，因為點解？你講咗對方要知嘛。如果你講咗對方唔知，佢仲問你咩嚟嘅？所以 Nike 大家知咯，係咪 ？Starbucks 大家知咯。重點係咩咧？重點係我哋要同人哋講，今日我做一個決定，我係普通人，我可能係因為我 support 我朋友嚟買一啲嘢。但 Nike 同 Starbucks 佢哋唔係隨便做決定嘅，佢哋有專家去研究，因為有咩差錯嘅話，影響佢哋成個集團嘅。講到尾就係專家已經研究咗，你唔需要擔心。因為如果 Nike 嘅成班人，佢嘅成個名譽都放嚟呢度啦，都係攞嚟做 Polygon 嘅話，你唔需要擔心啊。所以第7咧就係講呢個就係證券啊，就係呢個叫做real world asset 啦。real world asset 即係話而家叫做虛實合體嘛，62%係而家係用緊 Polygon 嘅。即係話而家人哋講愛買榴蓮幣又好咩，總之嗰啲虛實㗎啦。Backed by physical asset 嘅啦，全部大 more than 50% 啊。We are looking about 62% 係用 Polygon 嘅。講到尾好多重要嘅 industry， 好多大名用緊 Polygon。其實如果一個識幣嘅人，佢冇咩會 attack Polygon 㗎啦。係嗰啲佢唔識幣嘅，佢成日聽嚟聽去都係聽Bitcoin，聽嚟聽去都係聽 Ethereum， 咁佢先至會點樣講？會 challenge 咩叫做 Polygon。一般上 Web3 人係絕對唔要 challenge Polygon 嘅 functionality 嘅。OK， 咁而家每一個大8咧，就係每一個月咧有22,000個 developer， 仲係每一個月有22,000個 active developer， 而家仲係用緊 Polygon 嚟 develop 嘢嘅。22,000，呢啲唔係普通嘅 developer 呢啲唔係講嗰啲 software 寫一個 MLM plan 嗰啲，唔係，呢啲係 blockchain developer。OK， 佢嘅市值幾多咧？係22.8億美金。22.8億美金啊！所以佢而家我哋講佢嘅幣咧係排第59啦，上落噶啦，上落嘅呢啲上落啊！人哋講做咩而家62啊？你講有時52都有，所以上落落啦嚇，做得50-60咁樣，排行50-60。咁 at the same time 咧，就係咧佢嘅鏈咧係排前3嘅，佢嘅鏈係前3嘅。所以而家仲有另外一個咧，就講到我哋同 Ethereum 咧，我哋唔係競爭者嚟嘅，我哋係同佢互助㗎，我哋係幫 Ethereum 一齊嘅，所以唔係競爭者嚟嘅。先喺度嚟 annotate 咗啦先。OK， 應該頭先Desmond 嗰度唔小心撳到。OK， 所以而家呢個咧就講做反彈革命呢個就係 Polygon 嘅反彈革命。我哋講呢個之前咧，我哋會一定要講另外一樣嘢。看。OK， 呢個咧就叫做 Crypto Revolution。Crypto Revolution 咧，你有聽過人哋講咩啫冇？即係幣圈1年等於人間10年，有聽過冇？一天幣圈1天就係人間10年。意思即係話咧，有好多冇可能發生嘅事啊，喺我哋呢度 Web2 喺 Web3 都可以發生嘅。example 啦，我哋講一個 example 啦。呢個第一個 example 就係 Bitcoin， 曾經0.003。OK， 曾經到呢個9,000係錯，係90,000。所以呢啲因為佢走位咗，因為頭先我 adjust 到90,000，而家係80,000咁樣。OK， 都係30,000倍嘅增長。所以你有睇過乜嘢有3萬倍嘅增長冇？喺 Web2 喺 Web3 Bitcoin 就係一個例子啦。即係話你一溝變3萬溝OK，
所以第二個咧就係 Ethereum 咧就係1000倍嘅增長。我哋講嘅係倍啊，唔係 percentage，即係0.31到3000。咁樣第三個就係 Binance 啊，Bitcoin就係0.15到900，都600倍啊，600倍嘅增長。所以呢啲咧，即係同人哋講，今日你係做 Web2 嘅，你入 Web3，俾你知道你係有可能將你嘅 asset 翻倍嘅。你買一間屋，你可買先係最 asset 啊，我哋講 appreciation 最勁嘅啦，可能都翻唔到50%啊，喺呢一刻啦，啱冇先？你講30年前可能可以翻1-2倍啦，但喺 crypto 咧幾個 Web3 嘅呢個 world 咧，你係可以幾千倍嘅，呢啲係佢嘅 example 嚟嘅。所以人哋會講 ，then what about Polygon？ 講嚟講去都唔講 Polygon 嘅啊！我而家同你講 Polygon 啊。So next one 就係 Polygon。So Polygon 頂峰嘅時候咧，喺299嘅2021年嘅1月，佢曾經啊0.003到299嘅，所以響嗰陣咧都係1000倍，都曾經發生咗嘅。So we are not talking about theory 啊，係已經發生咗嘅嘢嚟嘅。So 今日咧喺嗱，而家我呢度寫住14 cent。睇到冇？14 cent，所以若果我哋啦，淨係可以到1溝嘅話，都7倍。哦，so ladies and gentlemen，我哋而家係講緊倍㗎，唔係幾多巴仙係倍㗎。所以如果你講你今日你有1000粒嘅話，佢就變咗7倍㗎咯。OK，所以如果你有1000萬美金嘅，就變7000㗎咯。OK，所以呢個係講少少啦，呢啲係講 PYP 嘅 vision、mission 嗰啲嘢啦。OK，嗰啲唔可以講嗰啲。OK，所以而家我哋講我哋嘅5大嘅特別嘅地方啦。第一咧 ，we are not DAPP 啦。Also meaning to say we don't create anything。DAPP 係 decentralized app。DAPP 其實好多公司係用 DAPP 㗎。We cannot attack too much 啊 DAPP 啊，因為 DAPP 都係一個好 high tech 嘅一個 solution 嚟㗎 Web3 啊。But we can say we are not DAPP。所以我哋係直接，其實講到尾仲安全，因為there is no third party interference。OK，所以第二個咧，無需授權 ，no authorization needed 啦。即係今日你愛撳咩，你一撳咗去 within the smart contract 嘅 terms and condition，你一俾到嗰個 prompt，佢就會掟翻出嚟㗎。所以第三個咧，我哋唔需要 registration 咯。所以而家你冇入一個叫做pyp.com 啊，冇呢啲嘅，直接就係用 DP wallet 咯。所以第四個就係冇網站咯，我哋唔需要網站嘅。所以第五個 no withdrawal needed，冇 withdrawal 噶啦，你 fulfill 嗰個 prompt 就得噶。我哋嘅 prompt 係咩咧？一個1002 100都第一個 prompt， 你呢個 prompt 咧就係變咗你係 part of the community。所以你第二個 prompt 咧，你就係 staking 啊，你就當放1000落去。所以第三個 prompt 咧就係你打10落去，嗰個就係 claim。我係3個 prompt 啫，我哋就係3個 prompt 啫。所以我哋嘅配套咧，每一日咧，我哋係 on average 係2.5到3%嘅，我哋俾嘅 daily yield 啦，我哋叫做 yield 啊，唔係叫做 interest，但叫做 yield。OK，所以我哋嘅配套有2個，但呢個415嘅暫時我哋唔 launch 住，所以俾你知道可能都會有嘅，因為舊擺我哋係有一個415嘅。所以我而家就講2015咧就係嗰個 C 係 combo，so there are 2 combos，so combo 2015 and combo 415。OK，so combo 2015你需要幾多咧？就係2015嘅 polygon 啦，415就415嘅 polygon 啦。OK，所以第一個你就需要叫做 subscription fee。subscription fee 如果你哋入咗，你知道係1002 poly。OK，都等於美金幾多咧？就係你嘅當時就係嗰個 current rate 咯，每一秒鐘都改變㗎，每一秒鐘都改變㗎。OK，所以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嘅 staking 就係1000個 poly。OK 冇？1000個 poly 啊，所以1002加1000個 poly， 仲有第三個咧，you always need to have a prom 嘅嗰個叫做嗰個 amount，prom 嘅 amount 就係10 poly。所以你嘅本錢咧係1002加1000加10，但你需要 extra 點解？因為有 gas fee，因為你用到呢個 poly 嘅鏈，佢一定要揾錢㗎嘛，啱冇？又有啲 poly，所以2015係 OK 嘅。2015啊，你睇1002加1000，2002加10，加冇先？
即係2012啫。所以你2015你就有多一個3個 poly OK 咗噶啦。因為 the moment 你揾到你每一日你賺到嘅 U 嗰度，你又可以攞嚟用嘛。To start 2015 is good enough。OK，2015 啊。So 你需要 stick 幾耐？好多公司係 stick 1個月、2個月、3個月，我哋係24 hours 呢。所以你 stick 24 hours 嘅話咧，after 24 hours plus 10 minutes，你就可以 claim 翻你嘅1040，加埋你嘅1000，加你嘅1000加埋你嘅10，你仲有30賺，因為你係 claim 1040。OK 冇？So 等於幾多 percent 咧？就等於 3%。OK 嘛？點解計 3% 咧？因為你係攞1000嚟 stick，你賺30。我唔可以計 subscription fee 啊！我哋講你 stick 嘅係1000，所以你賺30，所以30 divided by 1000就係 3%。OK，so far any question on this？呢個係俾靜態嘅人嘅，呢個就叫做 static income，not passive 啊 ，we call it static。一個叫做 dynamic 就係動態，一個叫做 static 就係靜態。OK，please ask any question if you have。OK，Victor 有問題啊，我想問下。問。OK，let's say 如果 after 24 hour 過後，我哋就要入一個10個玻璃係咪啊？24 hours plus 10 minutes 係。24 hour plus 10 minutes 過後，我哋就要入一個10個玻璃。跟住入咗10個玻璃過後，等一陣間佢就會 return 一個1040翻嚟。啱。嗰隻大概幾耐啊？係 return 翻嚟？一般上啊，你嘅 internet 線又好 ，everything 好啊，一般上1分鐘以內。1分鐘以內就翻嚟咗啦，1040啊。通常我計一般上啊，我嘅 experience 係40秒啊。40秒啦 ，OK。跟住翻咗嚟過後，我哋就可以 continue 再攞1000去 continue 做 stacking 係咪？係。因為你攞咗1040就等於你響系統你嘅 staking 嘅 contract 已經完咗噶啦，所以你就 start another one day 嘅 contract 咯。OK， 明白。所以尋日我哋響吉邦嗰位 uncle 就問，哇24 hours 啊，因為我尋日到12點啊，11點9咁樣嘛，佢講咁我聽日我咪要半夜起身。咁啊唔使嘅，你係 minimum 24 hours plus 10 minutes。所以你25 hours 得冇？26 hours 得冇得嘅，冇問題嘅。唔需要特登你3更半夜嚟撳㗎。即係話所以其實我本身我係唔秒你去㗎啦。即係話我朝早起身咗我先至做，我唔要特登半夜嚟撳呢啲嘢嘅。OK。所以呢個係明白。所以佢嘅 limit 咧就係2015，佢嘅 limit 啊，呢個係 credit limit 啊，佢嘅 limit 係3000。OK， 其實 technically speaking，我哋係講3000個 poly，但 technically speaking 係3000個 credit。OK， 所以呢個係咁樣，呢個咧就係 staking rich， 就係 part of PYP。PYP is part of Polygon。好簡單啊，就係 Polygon 係最大噶啦。Polygon 都唔係淨係 for PYP 嗰啲 ，Polygon 係 so big。Then out of Polygon，one of the community 係 PYP with a staking program。Then out of PYP，one of the community 係 staking rich。OK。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marketing plan。We are going to marketing plan already。OK，we are going to marketing plan。第一個咧就叫做 direct sponsor。OK， 直推啊 ，direct sponsor。direct sponsor 咧就係20% based on subscription， 就係 based on subscription 啦。雖然話你俾嘅係1002啊，but your subscription for calculation purpose 係1000啫，因為嗰個係 prompt 指令啊。所以我想問你點解會係1002咧？因為1002啊係 Chinese， so the moment in future 我哋去到 Philippines 啊其他國家就唔係1002咗。可能菲律賓應該係1003，所以佢會1003、1004咁樣嘅，因為你打唔同嘅 prompt 去出嚟嘅就係唔同嘅 language。OK，but the contract is still 1000。OK，so the 2 is just for the prompt purpose。OK，所以你唔係攞1002嚟擔 20% 啊。如果咁樣講，因為一定會有人問呢啲咁樣 question 㗎。I mean it's common， right？ 所以你講個 contract is the subscription 係1000，but the 2係 for prompt purpose。係2個 poly 唔到一溝錢啦馬幣啦。OK，
所以呢個咧，你揾到一個你賺幾多？係200個 poly。OK， 你揾到2個就400，所以你揾到5個咧，你就基本上攞翻1000個 poly 咗。OK， 1000個 poly 咗，所以你可以揾10個冇，20個冇，up to 你得嘅。Any question so far? This one I want to go slower so that because 淨係幾個獎金啫 ，we can go into more detail 啦。Edwin，any question？ 好簡單嘅，but then 都要問，都要了解下。繼續講落去先啦。OK， so the question， 其實我係等緊你問一個 question 嘅，但你冇問，所以你應該問就係幾時會攞到呢個錢嘛？所以 OK， 呢個200唔係即刻俾你嘅，係，所以呢個200咧係等你 claim 你嘅嗰個叫做 static， 就係你嘅嗰個 staking 啊，你 claim 你嘅 staking 嘅時候可以一齊出嚟。好似我今日我 sponsor 到一個人啦，我 by right 我係賺到200，所以我聽日我一撳我打10 from 落去，我咪攞翻我今日嘅 staking 啱冇？佢就同時呢個200都同時都一齊俾。所有嘅 static 同 dynamic income 係一齊出嘅。你嘅 prompt 就係10啫，你唔要因為你有唔同嘅 income， 你嘅 prompt 係超過10嘅唔要嘅，所以你嘅 prompt 淨係10啫，10個 poly 就等於一個 prompt。講到尾，你嗰個10 poly 就係叫佢出錢啫。講到尾，所以第二個咧就叫做 indirect sponsor bonus。你嘅第一層就係你嘅 direct 咯，所以你嘅第二層就係 indirect 咯。所以你第二層咧，你會攞到1%，一直到你15層都係1%。所以嗰度我哋呢個 marketing bank 嗰度就有14%。第一層係20%，第二層係1%，一住第三層都係1%，一住到15層。所以15層入邊嘅人同你有關嘅。所以你如果你 sponsor 到一個咧，你可以賺3層，2個就6層，3個9層，4個12層，5個就到得 unlocking 就15層咗。OK 嘛？好容易啊 ！Alright， so 呢個就係 bonus 1、bonus 2，bonus 1、bonus 2。呢度我寫咗啦，所有獎金跟每天索取的一個社區質押收益一起發動啊。OK， 之後呢個咧就係 rank 就呢個就係 rank bonus 啦。OK， 所以呢個咧就係你有 L1 同 L8。OK，L1 to L8 啦。OK， 所以呢個 L1 呢個係咩？呢個係 calculation， 所以呢個係 calculation L1 to L8。但你知我哋到底係15層啱冇？我哋淨係攞8層嚟做 calculation 啫。因為我哋唔係計到對最後成個 Malaysia 都過晒啊！我哋就係咁樣講啫，就係 base 上8層啫。你嘅人數 base 上 power of 5 times 5嘅話，你已經賺咗 4.8 million poly 咗。So that's the reason 我哋呢個 program 咧就叫做5 million poly。OK， 500萬 poly 嘅 program。咁人哋一定問你呢個 program 係點樣計嘅咧？就係我哋就係計8層啫。Bearing in mind，我哋唔係淨係 stop 響8層啊，我哋係 stop 響15層啊。但如果我哋就係 base 上呢個4883750 poly 嚟講啦 ，OK， times 兩角錢，我哋就係計兩角錢啫啦。你已經賺咗1 million US dollar 咗。我用兩角嚟計，因為而家係角幾嘛，我而家就用兩角嚟計啦，因為佢會 grow 係咪？所以你用兩角嚟計嘅話，你都1 million 咯 US dollar。OK 冇 ？OK 啊？所以如果你喺度一扣咧，你就 times 5咯，你就5個 million US dollar 咗咯，好容易計。OK， 所以呢個係佢嘅叫做 computation 啊。所以 after that 呢個就係崩吉就有 P1 同 P7。OK，P1 to P7。What's the meaning of P？P stands for VIP。OK，P stands for VIP 啊。所以如果唔係咧，你講 P 係咪 package？ 唔係。我哋賣嘅叫做 combo。我哋呢個 P 就係 VIP 嘅意思，就係 VIP 1 to VIP 7啦。OK， 所以第一個你要上咯。點樣做到 P1 咧？第一，你直推5個地址 ，direct under admin example， 1 2 3 4 5就係佢哋係你嘅 level 1啦。
你就係 P1 咗。你冇5條線，你有到得10個。你有到得10個，but subject to 70-30 rule 啊，which I'm going to explain later。OK， 所以你成個 team 有10個。OK， 第一我哋講P1 有咩好處咧？你就一個 matching bonus of 2 poly。所以如果你下低10個人，佢每一個月咧，佢每一日都做 staking 嘅話咧，你就有2 times 10，你每一日就有20個 poly 咯。所以如果你 stake 1年咧，你就攞1年咯。即係呢個 program 如果行3年，佢每一日 stake 嘅話咧，佢每一日賺3%先落去，佢好開心啊，啱冇？咁你開唔開心？你都開心嘅，因為你都有2個 poly。OK 啊？So P2 呢個你哋冇問字，因為呢個我講晒 P7 咗你先問下，因為講晒。So P2 咧就係你嘅total addresses 啊，唔係講人數，係講 addresses，因為一個人可以5個 address 噶嘛。total addresses 係30 entire team。OK， 所以你就有 matching 4 poly 啊，4 poly 啊，呢個係 matching 啊。呢個 matching 唔係 based on staking， 唔係 based on subscription，係 based on matching， 係 based on 佢嘅 staking， 即係話呢個係 passive income 嚟嘅。呢個唔係 direct sponsor 嗰啲啊，呢個係 passive income 嚟嘅。呢個係佢每一日 stake， 你就每一日攞。OK，so P3 咧就係你嘅 total addresses 係100。P4、P5、P6、P7 咁樣上咯。所以 P7 咧，你嘅 total addresses 係1萬。1萬其實唔係好多啊。如果一個人，你諗下睇，如果你做個 network marketing 啦，你標個 team 嘅話咧，我哋講如果一個人5個 address 嘅話咧，就係2000個人咧，你就1萬咗咯。2000人嘅團隊好多人都標過噶啦。啱冇？2000人真係唔係 Malaysia 人咯，全世界可以行喎，係咪先？所以咁你就 P7 咗啦。P7 你就一個 matching of 40 poly。OK，40 poly 即係話，如果你下低 assuming 你下低有1萬個人，佢每一日做 staking， 你就有1萬，你 match 去14，你就有14,000 poly per day。But 你一定要減佢嘅 rank， 因為冇可能 overpay 嘅。所以如果我今日我係 P7， 我下低有 P6 is entitled to 12。So I cannot make 100% of 14, right? I need to 14 minus 12 equals 2, okay? This is differential. This is common sense 啊，因為我下低有 P5， 我下低有 P3， 我下低有 P2， 冇可能我攞14，佢又攞8咁樣，冇可能嘅嚇。因為係 P7 就係 assuming 你今日一個新人入嚟，佢係 P0， 你就攞14咯。如果佢係 P3， 你就14減佢嘅 entitlement 6咯。This part okay, right? Okay, then after this part。I'm going to allow you to ask questions after this. After the 70-30 rule. 70-30 rule meaning to say your small leg, excluding your biggest team, 嗰個最大嗰個唔計。assuming 你有10條線，最大嗰條唔計，其他嗰啲細嘅全部計。must achieve minimum 30% of the qualification. For example, P7 係咪你要1萬？1萬入邊1萬入邊嘅 30% 就係3000，啱冇？3000 must come from all your small leg。OK 冇 ？This part only。咁你就 qualify 咗呢個 70-30% rule。如果唔係嘅話，每一個人一隻腳一定 overpay 㗎嘛，啱冇？冇可能 overlap 到咁樣㗎嘛。So you need to have at least small legs contribution。如果你 small leg 有5條線，佢 contribute 唔到30%，你咪開第6條、第7條、第8條、第9條咯。因為 small leg 唔係一隻腳 ，small leg 係 all the legs other than the biggest leg。所以講到尾係好容易 achieve 噶啦。Okay, so please ask question if you have. Okay, Victor, first 俾我 ask 咗先啊。So before 我哋 go too far, talking about P7， 我想 understand P2 嚇。你知呢個 P2 呢度正話你係講到要 total address of 30 matching in order to get the 4 polygon 嘛？total 30個 subscription。total 30個 subscription。係。That means 30個 subscription 即係要37噶嘛？30個入邊啊，你30個入邊30個嘅 30% 係咪9？所以你個 minimum 9粒。You come from your small legs. Okay.
minimum 30% of the qualification must come from your small legs. Small legs with the S, small legs. OK。OK 冇？basically 我哋淨係顧一個大腳同埋細腳嘅 sales，我哋就可以 qualify for P1 到 P5、P6、P7 咗嘅。我哋唔需要講我哋下邊必須要有幾多個 P3 啊，或者幾多個 P4 啊，或者係幾多個 P4 in order for us to qualify become a P5 啊，唔需要噶嘛，啱冇 ？Correct，唔需要。係 based on correct。嗱，如果你講你有做到 P7，你有兩隻腳都搞掂咗噶。兩隻腳都係做到咗。一隻做70%，一隻做30%，你就搞掂啦。總之唔可以睇大噶，我而家講細嘅一定要做30%就搞掂啦。OK， 明白，咁我 get 到咗。OK。咁如果係咯，就咁樣。OK，你就已經 P7 咗啦。OK。There's no double qualification。OK，所以我哋唔需要講我哋要上 P7 啦，我哋下邊必須要有幾多個 P6 啊？我覺得 qualify 嘛，唔需要嘛。我哋係 based on substitution。大腳嘅 sales 70%先，細腳所有嘅細腳加上嚟 accumulation 10% 嘛。係。OK，understand。所以我嘅 question 問好咗。所以我哋同人解釋，我哋係用細腳嚟解釋嘅，即係你所有嘅計數一定要 minimum 30% 就搞掂。OK。So every 有咩 question 冇？So far so good。So far so good 啊！有咩就問咯，嗬，因為我係葉問，我唔係冇問。所以去問嘅所以我呢度寫住無需對碰啦，我冇對碰嗰啲嘢噶啦。OK， 另外一個咧，呢個咧就係叫做等值計算啦，呢個就係呢個點樣講？一個都係靠 computation 啦，computation 啦，assume 呢個你就有幾多，每一日你就有被動收入咯，日差咯。OK，assume 你今日你係 P7 嗱，呢度寫咗清清楚楚咗，你有5個團隊，但你5個團隊唔係每一個都一樣 strength 噶嘛，係咪？好似你第一個團隊 A 係 P2， 團隊 B 係 P3， 團隊4係咁樣咯。所以你嘅 qualification 你嘅 entitlement 就減去嘅咯。我再乘去嘅咧就係呢個咯。呢個好簡單，大減細啦，好似 MA 咁樣啊。OK， 呢個係一個新嘅叫做 leadership bonus。所以 leadership bonus 咧係人哋愛走市場愛淨話快，你 minimum 好簡單，你 P2 你就攞到呢個 leadership bonus 噶。所以我哋同人哋講，一入嚟第一你要 fight P1 先。所以 P1 最容易嘅方法，我哋真係咁講啊！我哋嘅複製咧就係你自己 sponsor 自己5個，搞掂咯。OK， 第二咧你就要 fight P2 咯，你 fight P2 嘅話，你就30咯，又搞掂咯。所以我哋層層一層環環相扣，我叫佢慢慢去 duplicate 呢個。所以第一個搞掂咗，第二個就 fight， 第二個、第三個咁樣 fight 咯。OK， 所以你一上到 P2 嘅話咧 ，on top of all the above mentioned bonuses， 公司仲有另外俾你一個25粒 poly。所以25粒 poly 咯 ，for 你嘅 direct sponsor， 25粒啊 ，on top of that 你攞得個25粒。所以我想問你，你哋記得我哋嘅 direct sponsor 係幾多冇？係20粒，係20% 啱冇？係20% 係200粒啱冇？啱。所以200粒嘅話，如果你係 P2 嘅話，你就係200粒加多個25，就係225。OK 冇？明白。因為你 extra 俾你嘅，因為咁樣你有時你請食飯咩，可能你都有啲費用嘅。OK， 所以呢啲係 extra 嘅support P3 咧就係50，P4 and above 就係100。所以如果今日你係 P4 嘅話，你 direct sponsor 一個人嘅話，你係賺到 direct sponsor 20% 200，on top of that 你仲有一個 support 就 leadership 嘅100，就等於300咗嘅，好唔好啊？係好好嘅。300咯，我有啲佢可以當係日日揾食咁樣都得嘅，唔要輸俾嗰啲日日做工嗰啲，我哋講嗰啲日日 daily income 揸 grab 嗰啲，唔要輸俾嗰啲嘅，因為如果佢慣咗呢個，佢日日可以揾錢嘅。當然今日呢個都係 differential 嚟㗎啦，大家我哋都係講下啦。如果今日你係 P4， 你下低佢係 P0， 你咪攞晒咯。咁如果你係 P4， 你下低係 P1， 你都攞晒。啱冇100咯，咁如果你係 P4， 你下低係 P2， 佢本身係qualify for 25，你要減出嚟咯，係，所以100減25就等於75咯。所以呢個質又係放呢度啊，一樣嘅道理。今日你有5個組，你第一個組係 P1、P2、P3 咁樣咯，大減細咯。
因為公司 maximum 係俾到100嘛。咁如果 P5 對 P5 就冇咯，所以係咁樣噶啦 ，OK。所以如果你P4 對 P4 就冇咯 ，P4 對 P4 就冇嘅話，你就要 fight for 咩 ？fight for P5，因為點解咧 ？P5 onwards 又有一個 extra 嘅 bonus，OK。所以 P5 有一個 whirlpool，所以佢係 step by step 嘅。第一，你 P1 有咩好處？第二 ，P2 有咩好處？第三、第四 P2、3、4有咩？而家 P5 有咩好處？你一到咗 P5，你就係一個 pool sharing。pool sharing 就係 belongs to P5、P6、P7。靚冇？佢係 step by step 嘅。所以 P5 嘅話咧，公司每一個 subscription 咧會攞30個 point 掟落3個 pool。P5 10粒，P6 10粒，P7 10粒。所以如果你係 P5，你就喺 P5 嗰度分享咯。如果你係 P6 嘅話，你就喺 P5 同 P6 分享咯。如果你係 P7，你就3個 pool 你都可以分享咯。所以如果今日如果一日啦，我哋公司我哋有入到1000個 subscription 啦，1000嘅話乘30嘅話就有30千個 poly 喺嗰個 pool 嗰度喎。所以3個 pool 咯。所以如果你係 P7 嘅話啦，你就可以食3個 pool， 可以嗎？這個很好的，這個是被動收入嚟的。passive income 嚟嘅，因為點解？唔係你做嘅，唔係你嘅組織嘅，唔係你嘅組織嘅。你講呢啲你頭先我講嗰啲全部都係你嘅組織，但係呢個 pool 就唔係你嘅組織，呢個係 global pool， 而你無關嘅組織都同你有關嘅。可能你嘅組織冇去到非洲，但另外一組去到非洲，非洲做得好好，呢個 pool 越嚟越大，你都有份分嘅。所以我哋要盡快入到 P5 就有得分㗎。P6 係當然至靚啦。OK 冇？The solve for the entire 好簡單嘅嘢嚟嘅。if you come across any question you can ask， 之前嘅 question 你都可以 ask， 咩問題咧？有 question 冇 ？Avery，Edward。sorry Edwin。暫時冇啦。OK， 冇問題。你慢慢你 discover 到你有嘅話，我哋先至再 answer 咯，冇問題嘅。我哋都可以做 FAQ 咩？好簡單啊，好簡單嘢嚟嘅。OK。Desmond 有咩 question 嗎？或者有咩計劃，或者有咩宣佈啊，或者有咩冇？大家都喺度。冇手錶嘅嘢，手錶嘅嘢我要同佢哋講下，因為我都冇 update 到，所以手錶係點樣過年翻？我哋繼續行落去咯。咁即係講今日咧，佢簽咗3個配套，咪有3粒手錶咯。OK， 所以嗰個手錶嘅嗰個我哋講 promotion 啦，同埋照樣行啦嚇。OK， 好。照樣行啦，照樣行。照樣行。I think 好多人都中意嗰個手錶，你其實都好值得啦。你入一個咁樣都唔到2000蚊，係咪？入一個 program 又攞到呢個。係啊，佢有啲 ND 就係為咗個手錶嚟入但係而家暫時未有人為咗手錶打交啫。打交要佢 Alex 去拉喎。Alex 拉一個 ，Edwin 拉一個。我就喺中間比分。我睇我哋幾個係用埋嘉誠出嚟，再傾一輪。OK， 冇問題。可以。傾一輪想去炸呢個市場。可以。So nothing much 係好簡單嘅because we don't want to like drag，we don't want to drag， 因為我哋大家可以用多啲時間去做市場，呢啲明白咗就搞掂。跟住陣間我都會同阿 Edwin 啦，同 Avery 飲茶嘅陣間after 呢個 Zoom 啦所以我會同佢哋坐低，同佢哋 discuss 話點樣去排位啦所以大家都係心中有數嘅，我哋唔係開一個戶口啦，當然。So after 呢一個 marketing plan， 可能大家比較清楚咗我點樣去排線，跟住自己嘅線放好咗就開始去做咩咯，做 recruitment 咯，就推動咯，有推咯，冇問題，可以，因為呢個 plan 好靚下嘅呢個 plan， 下低因為下低有石經你又有得賺，坐住收女啫嘛，坐住收女啫，個個都係，好舒服嘅。坐住收女記得唔好企住，要坐住。
Desmond 講坐住收女啊，要坐啊，冇企啊。瞓住得唔得？啊，瞓住都得嘅。OK 啊，大家辛苦晒啊。有咩跟住我仲有一個Victor 仲有一個 question。係。呢些如果我係 P6，我嘅上邊又係 P6，我嘅下邊又係 P6，咁樣 in order 去做嗰個 international 嗰個 pool sharing 嘅話，係咪 P6 就有得分咗啊？係。係咪啊？你唔需要去到 P6，你 P5 就有得分咗。總之我哋 P5 冇 no matter 上邊又好，下邊又好，係。as long as 係 P5 就有得分啦。係，我而家講你係 P5，你下邊你下低有20個 P5，你哋到得21個，全部都有得分。OK， 明白。呢啲同級冇問題嘅，因為呢個唔係自己嘅組織啊。OK， 明白。OK 啊 ，take care 啊，辛苦晒啊。OK，thank you。Bye。拜拜。拜，good night。Thank you。